大家好，早晨，我係 Terry。嗱，今日咧，咁我又要交隻新船俾人哋啦。咁交船嘅時候咧，咁我哋都需要咧同嗰隻新船咧係要黐一個嘅 number 字同埋一個船名嘅。嗱，究竟呢啲船 number 點樣黐上去嘅咧？咁我咧就拍條片咧，同大家分享一下好唔好咧？嗱，今日我就將隻新船咧安排咗喺呢間船廠嗰度啊。咁啊，當然啦，呢間船廠喺個地點方面咧，亦都非常之理想啊，好近呢個西貢市區啦。嗱，你話你買完隻船要擺到上岸位嘅話，其實都唔容易嘅。咁啊，當然啦，咁呢次我就安排咗隻船咧係擺喺呢間船廠，咁啊又方便，咁啊個收費都咧係唔算貴嘅。咁我哋大家參考一下啦噃。OK，咁我睇下咧呢一隻船個船 number 擺邊個位置最好先，同埋個船名擺邊度。嗱，買完一隻新船咧，咁當然仲有好多個步驟要做啦。咁我之前已經介紹過，又點樣對部機器有啲嘅保養啊，嘅船又點樣交船之前有啲咩準備啊咁。咁其中一個準備係點樣咧？如果個客人係需要係黐呢啲 number 字。呢啲船名要黐呢啲船名，或者每一隻船出完牌之後咧，都有個咁樣嘅船 number 俾佢。咁要點樣黐呢啲 number 字嘅咧？咁我今日咧就反正我都要落開嚟做嘢，咁啊想同大家咧係分享下一個咁樣嘅過程啊嘛。嗱，咁首先梗係要決定咧嗰啲船 number 擺邊度啦，咁同埋咧係個船名擺邊度。咁啊今次決定咧嗰個船名擺呢度，如果船 number 咧就擺呢度。嗱，當然啦，你要決定要擺邊度嘅時候咧，你之前咧就要決定咧，你呢張咁嘅船名個長度幾多，最緊要咧個高度幾多。咁如果你製作完之後咧，咁都唔啱擺嘅，咁咪嘥咗錢啦。嗱，當然啦，要貼呢啲 number 字啦，有好多個方法嘅。我就唔識好多個方法，因為我都唔係做呢方面嘅專業嚇。咁但係咧就買得船嘅話咧，咁啊點都要需要識一啲嘅。咁我示範一下咧，我用緊嘅方法好嘛？咁首先咧，我又用啲咁嘅我哋叫做牛油膠紙啦，先將你想要黐嘅個船名咧，下邊呢部分係黐咗佢先。當然啦，你黐嘅時候喺一啲平嘅地方去黐就最好啦，好係咪 ？OK， 就咁簡單嘅啫。嗱，首先將呢個嘅船名或者船 number 係下邊呢部分黐晒佢，咁黐完啦噃。咁首先要即係大概咧，你心目中諗住嗰個位置喺邊度啦？咁我就諗住咧係喺呢個位置，同個沙牌咧係差唔多個位置。但係咧呢個高低咧係需要量度㗎。大概預到個位置之後咧，咁我哋仲需要量度嗰個嘅斜度。咁我其實咧就住呢一個嘅邊咧嚟做一個嘅量度。記住呢一個嘅量度嘅時候咧，要留心一樣嘢，就係呢啲嘅細階咧量度。而家嘅大概咧係3寸6分。咁呢度咧就多得滯啦，咁我咧就會係可以咧係搣翻開少少，記住用翻呢隻字嗰個頂啊嚇 ，OK， 高得滯。大概度好晒位之後咧，咁最緊要咧就話呢啲咁嘅細字最尖嗰部分，呢度呢就大概3寸半。咁呢度咧
亦都咧係3寸多過3寸半啦，爭少少啦，好難度得準啦。咁啊唔緊要嘅，咁啊再離遠睇下咧，究竟順唔順眼？順眼嘅話咧，就當佢得啦噃。嗱，所有嘢準備好之後咧，就真係咧係可以咧係黐上去啦。咁就求其揾張信用卡啦。OK， 黐下張信用卡，然後咧今次咧真係咧係固定晒下邊呢啲位置。將下邊呢度咧固定晒佢。然後咧就將佢反咗落嚟，預備一啲咁樣嘅洗潔精嘅水。OK， 抹濕佢先。因為我哋都唔係呢方面啲高手啊嘛。哎呀！OK， 嗱，因為咧，一定咧整濕佢，濕咗唔緊要嘅，因為咧我下邊已經固定得好好啦。你攞咗 fix 牌嗰個嘢未啊？拆咗 fix 牌嗰個未啊？你拆咗固定住條牌嗰個嘢未？小心啲做呢個步驟，因為呢個步驟咧係牽涉你係黐得靚唔靚仔嘅。OK， 呢個咧成功啦。將嗰啲泡咧係推返出嚟，不過今次都做得幾靚，因為真係冇乜泡喺中間。嗱，個關鍵嘅點咧就係咧，先成個底黐晒佢。OK， 咁呢個咧就係嗰個關鍵嘅點。咁就陣間等佢乾一陣，然後咧就可以咧將佢撕翻出嚟，睇下個效果如何啦噃。今次咧就係做個旋 number 啦。點啊？聽唔到？
OK， 同樣最緊要呢個底黐得夠平，搣翻出嚟。OK， 首先呢都係咁個樣啦，固定咗個位置先。咁我估計呢個位置呢，就我預期個位置嚟嘅，大概先就得㗎啦。不過呢，咁呢個 number 字咁細啦，都唔會相差太遠。不過呢，輕輕呢都要度下佢嘅嚇。OK， 再行遠啲望下先，都似樣啦。黐實個底，最緊要黐實個底。OK， 個底唔實嘅話咧，咁就冇得做啦。OK， OK， 搣咗開張紙，千祈唔好俾佢黐埋一齊，唔好俾風吹起佢。OK。OK， 淋濕咗佢，咁就好易黐嘅嘞噃。都係拎翻張 Visa 卡出嚟先。OK， 咁呢度咧，就算有少少失手咧，都唔緊要嘅，因為咧佢有番鹼水咧，就唔會咁快黐得實嘅。不過你想保證佢做得靚啲咧，就慢慢推佢上去。OK， 掂，成功。OK， 嗱，過咗幾分鐘之後咧，咁咧就可以咧係搣翻出嚟㗎啦喎。嗱，搣完出嚟之後咧，就好試正㗎啦。咁呢個咧就係黐呢個船 number 啦、船名啦，一啲嘅簡單嘅方法。OK， 嗱，到最後咧，
完成晒啦，最後一次嘅檢查。咁睇啲乜嘢咧？有冇啲泡啦？都相當唔錯啦。今次咧好光滑。OK， 呢個冇事嘅。OK， 乾咗之後 ，OK， 完全冇泡啊！如果固定完個位咧，都係非常之成功嘅。睇埋另一邊先。OK， 呢個咧一個泡都冇，亦都咧好直，好貼服。OK， 嗱，希望呢個視頻咧幫大家咧係示範一下咧點樣去貼呢啲船 number 字啦。如果你哋大家想知道點樣考呢個遊艇牌啦，係任何有關遊艇嘅資訊嘅話咧，咁都歡迎你哋咧係 subscribe 我呢個嘅 channel。OK， 咁啊今日我嘅示範到此為止。OK， 拜拜。